喂，大家好，呢度係 Garden，呢度每日咧就會做啲金融市場上嘅技術分析啦，然之後講啲部署同埋策略嘅，仲會講啲做 day trade 做法啦。影片就講重要位置我參考嘅，我哋睇睇呢個道指嘅分析啦。首先啦，review 翻尋日道指分析先。尋日道指咁啊，先講我哋7月份嘅分析啦。咁啊有兩個位置嘅，咁 Garden 咁啊每個月都有噶啦，咁就先 review 翻先。嗱，道指咁 Garden 咧喺7月份咧就會睇住上面呢個位置42670，下邊咧就會睇住呢個位置41830啦。咁啊，如果道指能夠上到上我哋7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上嘅話咧，咁我哋方向咧仍然繼續向上走噶啦。咁啊，當佢跌翻落41830樓下，即係7月份嘅重要位置樓下咧，咁我哋就會向下睇噶啦。咁啊，因為而家即係局勢都成日都好多一啲新嘅嘢發生啦，甚至乎舊嘅嘢都未解決啦，即係例如關稅戰啦，呢個中東嘅戰爭啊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睇住重要位置去確定究竟呢個道指、美股指數三大指數究竟可以升定係唔可以升，定係向下走啦。咁你就好會比較上更加準確少少，就唔會錯你個方向啦。好嗱，首先講翻道指啦，咁啊呢兩個位置啦，咁我哋尋日嚟講啦，見到道指咧就已經衝咗上邊啦，咁啊因為以伊戰爭嗰方面咧就好似緩和咗咯，即係根據美國嘅説法啦，咁但係你其實見到尋日嚟講咧，都會有少少零星嘅即係一啲攻擊啦，咁但係呢一啲就傳媒就冇乜點樣去報導，咁總之就圍繞住特朗普就即係覺得佢就空前成功啊，令到呢個中東以伊戰爭停火咁啊，但係之後咧又有啲即係搞笑嘅嘢出嚟啦，就兩邊又好似繼續又開個火咁但係之後就係啦，咁啊一直要睇之後嘅事態發展啦，因為唔知道會點啊，因為成日都變㗎啦，咁啊但係咧咁啊股市就懶理啦，咁啊見到好似真係貌似穩定翻咯喎，咁啊之後就欣欣向榮啦，咁啊衝晒上邊係啦，咁啊我哋一陣再講一講呢個納指同 S&P 標普啦。咁同埋啦，尋日咧都提咗大家啦。咁啊，尋日夜晚咧香港時間咧有個聽證會嘅，係啦，聯儲局有個聽證會。咁啊，主席就出嚟講嘢啦。咁其實大家都應該都關心呢個主席咧會唔會即係講一啲嚟緊年尾啊，即係而家年中啦。咁啊，年中去到年尾會唔會有減息嘅機會咧？咁但係咧，主席就講話就好似冇乜機會住，仲要慢慢去觀察嘅，即係尤其是呢個關稅戰啦，會唔會引發到呢個國內嘅通脹呢？即係美國各方面嘅通脹呢？咁所以減息呢都要密切留意嘅，要觀察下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呢個市場上就懶理啦，咁啊見到個市場呢都係仍然繼續向上走啦。見到尋日咁啊見到道指啦，尋日嚟講呢再破之前嘅近期嘅高位啦，咁就好接近我哋上面睇嘅位置添，係啦。咁啊道指。咁啊，尋日嚟講啦，咁啊上咗上我哋重要位置啦。咁我唔理佢，當然要關注一啲，即係例如聽眾會講啲乜嘢啊。咁啊一啲以伊戰爭嘅消息啊，咁都會關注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正做交易嘅話咧，咁Garden都同大家講啦，我係睇圖去確定某啲部分嘅話咧，係俾你去齋去聽消息去做嘅話咧，會嚟得更加準確嘅。係啦，咁呢個都一如以往都不斷同大家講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尋日嚟講啦，咁啊只要上到上42670樓上嘅話咧。咁啊，理論上嘅方向繼續向上走，咁所以就第一唔做沽住，第二我哋都係 look for 啲低買嘅機會啦。咁啊，所以喺樓上嘅話咧，有任何一啲 support 啊買入信號做到嘅話咧，就向上睇啦。咁啊，尋日啦，咁啊亞洲市推咗上面啦，咁歐洲市繼續延續向上衝啦，咁美國市就回翻低少少位置，跟住之後咧就再延續向上衝啦。咁啊，尋日就破咗近期嘅高位啦。近期高位應該係6月11號做嘅，應該 CPI 嗰日啦，咁啊衝咗上面，咁啊同我哋上面睇嘅位置咧433嘅位置咧就好接近啦，因為尋日最高咧就做過43180嘅，係啦，咁啊所以我哋嘅分析啦，咁啊亦都係繼續非常之準確啦。好，咁啊所以嚟緊道指點樣睇呢？咁啊講之前啦，希望大家咧記得多多支持啦。咁啊希望大家睇完影片嘅可以做多一步啦。咁啊，如果繼續想每日都睇到Garden一啲最新嘅分析啦，咁啊準確嘅免費資訊嘅話咧，咁記得睇完影片嘅可以留言啦、點讚、訂閱、分享 CLSS。好，咁啊道指今日嗱，首先啦，今晚香港時間夜晚10點鐘咧都係有聽證會嘅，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大家要留意一下啦。呢個時間係啦，咁啊雖然尋日就講咗對減息就好似需要再觀察啦，咁但係咧，咁啊睇下佢今晚會唔會就
唔知再要講啲乜嘢啦，咁會引發到市場一啲波動性，咁大家要留意住個時間啦。咁但係睇價走勢嚟講啦，咁我哋仍然都係碌貨向上啦。咁首先第一個目標咧就係上邊433嘅，係啦，咁啊未到住，咁啊睇下有冇機會可以去埋呢個位置啦。咁所以今日啦，第一都係唔做沽啦，咁啊都係碌貨低買嘅機會啦。咁第一個位置嘅，咁就會睇一睇呢個位置42970，咁啊如果呢個位置做到 support 買入信號咧，我就會向上睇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就轉一轉顏色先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跌翻落去樓下嘅話呢，咁我就需要等下個位置42670，都係總之喺重要位置樓上都係碌貨低買為主啦。係啦，咁啊睇下有冇啲買入信號做到啊，一啲 support 做到啊，就繼續延續向上睇啦。咁就唔做沽，係啦，記得。好，咁啊好快睇呢個納指先。咁啊納指呢，同我哋分析呢，亦都係繼續準確啦。咁啊而家衝埋上邊。向上挑戰係啦，咁啊再破埋之前近期嘅頂位啦。咁啊，尋日都講咗啦，其實納指咧佢嘅歷史高位咧唔係相差好遠噶啦。咁啊，尋日再推多一棍上嚟啦，咁啊對比起歷史高位咧爭少少嘅啫，係啦，爭咗大概而家就做緊2212啦，咁歷史高位就22240，爭咗30點啫，係啦，咁啊基本上即係繼續向上衝嘅話咧，就基本上就應該冇乜懸念噶啦。咁啊，其實一直都同大家講咗啦，應該係6月份嗰時都同大家講咗啦。只要佢企到上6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嘅話咧，基本上破頂就指日可待噶啦。咁啊，好大機會噶啦。咁啊，所以你見到真係非常之強勁啊，美股，尤其是呢個納指之前啦。咁啊，今年年初啦，2月開始向下走嘅。咁啊，呢一潮都同大家講咗啦。咁我哋2月份、3月份嘅重要位置就係呢兩個啦。咁啊跌咗落樓下，咁啊一直向下走。咁啊延續4月份都係一樣跌咗落重要位置樓下。咁啊關稅戰啦，咁啊衝到落去非常之低嘅底位。咁啊下邊有條紅線嘅，佢就跌唔穿落去樓下，係啦。跟住之後咧就 hold 住咗。咁啊慢慢呢一日啦，就4月10號啦就暫緩所有嘅關稅啦，90日。係啦，跟住之後咧就慢慢借助5月份重要位置推咗上邊，跟住之後咧延續6月份向上走，咁啊基本上就一個 V shape 咁樣啦。咁啊之前咧跌過落去差唔多20幾個 percent，而家上翻上嚟啦，cover 翻晒所有嘅跌幅啦，咁啊再創新高噶啦，跟住之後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睇住重要位置啊，7月份咁啊納指嚟講啦，咁嘉登都俾咗2個位置俾大家嘅。咁啊第一個啦就係呢個位置21980啦，咁下邊咧就係位置214啦，呢個位置啦，咁係啦，咁啊樓上樓下，咁我哋7月份嘅方向就比較上清晰噶啦。咁尋日嚟講啦，咁啊納指咧就上咗上去21980附近，咁尋日亞洲市開始咧都係直衝咗上邊噶啦。咁啊，所以尋日嚟講都係同大家喺21980樓上，咁就 look for support 買入信號向上睇。咁上面嘅位喺邊啊？第一個位置就當然係歷史高位21240呢個位置啦。咁再上就係太空噶啦，咁啊冇目標冇頂可以噶啦，就繼續延續向上走噶啦。係啦，咁啊之前啦，應該即係我都收到有啲觀眾嘅留言啦，甚至乎都 private message 問啦，都覺得唔信納指可以走翻上邊嘅，因為始終你見到世界局勢都好不穩啦。咁首先打仗啦，第二就係關稅戰都未即係未有定案啦，仍然都係即係其實都冇噶，冇一個純粹係暫緩咗90日嘅啫。即係大家就好似冇一件事咁，就覺得美股唔會升嘅喎，即係點解嘅咧咁？但係呢個就係結果啦。即係結果話翻俾大家聽，咁我哋其實睇住啲重要位置，佢企到樓上嘅，就算你唔信佢會升嘅話，你都唔好同佢對着幹，走去掉頭走做反方去做沽先。就算你真係睇淡要做沽嘅話，你都等佢跌翻落去當月嗰個重要位置樓下，你先至有條件去做嘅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錯方向啦。咁而家就事實證明俾大家聽，係啦。咁嘉登嘅分析就係跟住個市場走，係啦。咁所以呢個就冇得呃噶啦，冇得拗噶啦，因為個每日嘅 YouTube 影片都不斷同大家講，基本上都雖然6月份就唔係好喐啦，咁但係始終都上咗上重要位置樓上，都同大家講就唔好隨便做沽啦，係啦，一直都係 keep 住個向上樓梯級咁樣向上走嘅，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再一次證明啦，咁啊嘉登嘅方式去睇個市場咧，都係繼續準確啦，係啦，咁所以今日納指嚟講啦，都係一樣啦，咁啊唔好隨便做沽住，除非佢跌翻落去重要位置入邊樓下，先至去暫停做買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仍然都係 keep 住喺重要位置樓上啦。咁啊 look for 啲 support 買入信號咧，都係向上睇啦。咁啊上面就歷史高位咧，頭先講咗啦，22240係啦。好，咁啊好快嚟睇睇 S&P 標普先。咁 S&P 標普咧，咁啊相比起納指嚟講咧，就更加強勢嘅，係啦。咁啊最弱勢就係道指啦。咁但係而家道指都上咗上7月份重要位置樓上啦，咁係啦。咁啊所以 S&P 嚟講啦，咁啊同距離歷史高位咧
都係爭少少嘅啫。咁啊，而家呢刻啦，咁啊6096啦，因為尋日再推咗一棍上邊啦，咁所以咧距離破頂咧爭少少嘅啫，咁啊爭咗1% 都唔夠啦，0.8%， 50點標普係啦，咁所以又係一樣噶啦，都一直都同大家講咗 S&P 納指係暫時嚟講比較上強勢嘅，係啦，嗰陣時都係呢啲位置啦，5月份啦都同大家講咗，上一上我哋5月份就唔做估噶啦，反而我哋向上睇，相反6月份繼續向上走，係啦，咁尋日嚟講啦，咁啊都兩個位置啦，7月份 review 一下啦，咁啊上面呢個位置就係6038。咁下邊呢個位置就係5913，係啊，都係一樣啦，樓上樓下，咁係7月份嘅方向就會更加清晰噶啦。咁啊 S&P 啦，尋日亞洲市咧就推咗上邊啦，咁啊上咗上6038樓上啦，咁所以我哋都係一直都係唔做沽，都係碌貨低買啦。咁尋日啦有個位置就係6068嘅，咁啊希望佢能夠爬咗上面。然之後樓上做到 support， 踏上路咧就延續繼續向上啦。咁尋日就 exactly 啦，上都上6068啦。亞洲市同歐洲市衝咗上邊，跟住美國市就回一回落嚟下邊，跟住之後咧就爬翻上邊，跟住之後咧又 support 踏進圖。咁啊見到細圖嘅話咧，咁啊好清晰噶啦。咁啊應該上個同學仔就應該會見到啦。跟住之後咧就直接就衝埋上邊，又係破晒之前近期嘅頂位噶啦。咁啊 CPI 嗰日啦，咁啊破咗上邊，咁啊都係啦，頭先講咗啦。距離歷史高位就好接近，係啦，咁所以今日嚟講啦，首先第一都係唔做沽啦，睇下有冇機會可以繼續延續向上挑戰啦。咁歷史高位就大概6145呢個位置，咁都係嗰句啦，上咗上邊嘅話咧就冇頂噶啦，係啦，咁啊延續繼續向上衝啦，咁係啦，咁啊三大要素分析就係咁啦，咁啊好清晰嘅，暫時而家方向，除非佢入翻我哋重要位置入邊樓下，係啦，暫時嚟講而家喺上邊，咁所以我哋就based on而家呢個 information 去睇啦。好，咁啊希望幫大家啦，同埋希望大家咧，咁記得啦，例牌動作，希望大家咧睇影片嘅真係要撳個掣，點個掣，留個言，係啦。咁啊因為而家少咗好多人留言啦，希望大家可以好似之前咁都留翻多少少言啦，同埋希望大家都可以多多分享出去啦。好，咁啊今日係咁多啦，之後再見。